俾我同佢一齊唱。雖然我呢個講過呢個故事啦，當年已經，但我覺得在場嘅有好多人應該都未聽過呢個故事。可唔可以俾我講多次？可以，可以俾我講先。當初我記得我一入學嘅第一首歌，其實唔係你哋記得嘅1號種子，好似係林家英老師嘅一首歌，係當初佢加我，所以都可以話係第一次我入錄音室嘅時候就係即係啲童年陰影咯。唔係啦。其實都幾啊，因為嗰時候係咁俾你逐啲咬字，跟住我就覺得，原來錄音咁辛苦，就爭啲抹殺咗你嘅之後嘅星途咯，就放棄唱歌。係，所以真係好有緣分。跟住我都想講個故事俾大家聽嘅，就係前一排家英老師唔可以叫你師，唔好咁老叫我，老咩師啊？同學得唔得？林家英同學，佢開演唱會嘅時候，跟住有一個小故事想同大家分享，就係我有一位朋友，佢好中意林家謙同學嘅，咁所以咧，佢
佢就佢係喺新加坡嘅，咁佢特登想飛翻嚟香港睇佢嘅演唱會，但係因為有一啲事佢嚟唔到，跟住我嗰位朋友佢都係咯有少少情緒嘅問題啦咁，所以都真係好拜託我同林家謙老師同我講聲話，可唔可以俾啲加油嘅鼓勵説話佢？咁所以我嗰日就即刻 WhatsApp 咗林家謙同我啦，咁我就特拜託佢呢件事啦，跟住佢真係即刻覆我不特止，仲喺佢嘅演唱會入邊講翻呢件事，所以都真係幫助我嗰位朋友好多，所以當我朋友多謝你。我覺得有時做呢啲嘢，我覺得深刻我同你係有少少一個方向，就係好想幫一啲朋友，但係我哋唔會好想講出聲，你明唔明啊？我明，即係你都要話，即係唔使講咁樣。即係我覺得阿姜係一個咁嘅人咯，咁所以就多謝多謝。因為我嗰位朋友都話：，你講啦，你可以講，所以叫我講。係啊，我多謝你。翻佢唔想講。當然唔好咁啊！我要去翻大連嗰度啫。去做咩啊？好似話有一首係咪？有一首好似好傳説入邊嘅一首歌。最大師資聲。大家都睇住你大喎，先知呢隻歌。係啊，即係好似傳説入邊，我哋都淨係唱過一次嘅啫。今次計唔計一次啊？今次將會計第二次啊！計第二次啦。咁我哋唱呢一首傳説入邊嘅一種歌俾大家聽。有一種傳説。傳説有一種美態，如水一般淡雅。傳説有一種智慧，能讓你我瀟灑。曾期望過的春日在變化，怕風吹雨打，雨點降下，雨灑腳何路更分岔。keep 住佢咁神秘咁傳説。OK，我哋多謝大家，再次俾啲掌聲唔該。多謝。等先，然後再講笑。
喂，咁點解而家我係行翻去？好似話係就咁行。你唔使陪我啦，你咁多嘢做。我自己試下我陪你。你陪我啊？我陪你，我陪你。我應該。本身我想有啲嘢送俾你，不過我驚太勁。有啲咩送俾我？嚇？有啲送，通常有啲演唱會禮儀咧，我自己會想送啲嘢俾嘉賓嘅。哦。好好咩啊？唔好驚，冇驚。唔好啦，你唔好咁樣，你唔好嚟，等先。我都係咁講，呢個講呢個散，呢個冇度過，點解呢個咩？冇㗎，真係諗咗好耐啦，送唔送好咧唔算。唔係啊，唔係，即係我見你係金牛座，金牛座就好硬頸嘅。係。同你呢排係應該好倔強啦要。我想跟住條頸有事，我就諗住諗下送唔送嗰啲按摩肩頸嗰啲按摩套嘅啦。但心諗都係唔好啦，好似賣廣告咁樣。咁所以我有諗過，不如現場幫你練一下咯。都真係幾緊嘅。係咪 OK 啊？冇嘅，掂喎。呢下有就一下咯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傳説，再不需探索，憑直覺試一下。拜拜。Thank you。拜拜。哇！多謝呢一下。